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咪咪 Cooking 啊！咁咧平時整蛋糕咧一定會用到低筋麵粉嘅。咁咧其實咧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其實用糯米粉咧都可以做蛋糕噶噃。首先咧就將雞蛋咧加入黃糖咧就打到一個蓬鬆嘅狀態嘅，然後咧就分兩次塞入糯米粉啦同埋泡打粉去撈勻佢啦。跟住咧就可以加入牛奶啦，同埋椰子油去撈勻佢啦。之後咧就將啲麵糊平均咁樣倒入個紙杯入邊啦。咁呢個份量咧就大約可以做到10到12杯左右嘅。最後咧就放入已經預熱嘅焗爐咧，就用180度咧焗佢20到25分鐘左右啦，咁就完成噶啦。話咁快咧就完成咗我手頭上呢一個嘅糯米蛋糕啦。咁咧啱啱焗起咗嘅糯米蛋糕咧個表面咧係非常之脆口嘅，不過就攤凍咗之後就變翻軟腍腍啦。好啦，咁咧依家咧就去試食咯。好，或者我搣開俾大家睇下入邊係點樣嘅先啊！好，入邊咧就係咁樣嘅。咁咧，因為咧呢個蛋糕咧係用糯米粉去做嘅關係咧，咁咧係非常之煙韌啊，係比一般嘅蛋糕咧係再煙韌啲啊！希望今次嘅糯米蛋糕可以幫到啲又想整蛋糕但係臨時臨急又買唔到呢個嘅低筋麵粉嘅朋友啦。咁啊，糯米粉一樣都可以做蛋糕㗎。好啦，我哋咧今集咧就係咁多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仲未訂閱我 Facebook page 同埋 YouTube channel 嘅朋友呢，唔好等啦，快啲去訂閱啦！